呢一集嘅桌球探索，第一樣嘢當然要恭喜啦，中國嘅第一個世界冠軍趙心童。喺決賽咧，佢對住 Mark Williams 一個50歲嘅球手，除咗祝賀呢個趙心童可以攞到世界冠軍，年紀係只係28歲，同時間亦都咧俾咗啲希望咧一班咧打咗好耐波嘅朋友，或者叫做咧喺香港都已經打緊大師賽嘅朋友，原來50歲都可以入到世界賽嘅決賽。今年嘅世界賽見到趙心童啦復出之後咧，就直接咧就出嚟打世界賽，由外圍賽開始打，一直咧就殺到入決賽，喺4強咧仲贏咗佢嘅師傅 Ronnie O'Sullivan。仲以為喺決賽嘅時候佢會有啲緊張，當然如果佢嘅對手係 Judd Trump 嘅話咧，可能佢會緊張啲。咁啊，面對50歲嘅 Mark Williams 咧，佢好似打得比較輕鬆。咁見到過去25年啊，除咗 Mark Selby 啊、Ronnie O'Sullivan、John Higgins 等等贏過幾次世界冠軍嘅人之外，贏過1次世界冠軍嘅有啱啱見到 Peter Ebdon、Shaun Murphy， 仲有而家鏡頭見到嘅 Graham Dodds。咁呢班球手其實咧都係非常出色嘅球手，當然唔少得 Neil Robertson。佢算係贏得比較多排名賽，亦都贏到世界賽嘅球手。咁至於之後我哋會見到 Stuart Bingham， 當然亦都係非常非常有級數嘅球手。呢啲球手咧同樣都係只係贏過1次世界賽，唔知有冇機會贏多1次。嗱，喺呢個 list 上面竟然仲係有 Judd Trump， 佢係2019贏過1次之後咧，一直咧都仲等緊佢嘅第2次世界賽嘅冠軍。23年有 Luca Brecel， 咁啊比較神奇嘅一個世界冠軍，不過咧嗰年佢真係打得非常之好。跟住就有 Karen Wilson， 喺贏咗世界冠軍之後咧，其實佢嘅表現一直咧都非常之好。不過咧就似乎打得多得滯，咁咧就令到咧佢今年嘅世界賽咧第1 round 咧就出局啦。咁啊呢個喊係上年贏嘅時候喊，咁我相信咧今年第1 round 輸咧佢可能都係咁樣喊啊。趙心童好波咧就一直咧都好多人講噶啦，咁但係咁耐冇打，出到嚟究竟打成點？不過喺世界賽嘅過程入面咧，佢一直咧打緊一啲咧好新穎嘅桌球啊，直情令到我哋咧都大開眼界。我平時唔中意夜晚起身睇波嘅，都因為佢睇下佢可唔可以成為中國嘅第一個世界冠軍而起身睇。你話有喺桌球探索同大家探討下佢嘅打法，我相信呢就冇咁嘅需要啦。佢12歲已經超越咗一般職業手嘅水平，不過佢對我咧都有一種啟發。趙心童喺今次世界賽打波咧，其實有一樣嘢咧，我覺得都幾誇張嘅，就係咧喺好多機會嚟到嘅時候咧，無論台面幾複雜咧，佢都可以咧1 Q 打晒或者1 Q 超分。咁但係我相信啦，講真，其實平時我哋打波，我哋嘅水平1 Q 超分當然有難度。咁但係點樣可以咧練好啲咧？咁啊啱啱其實已經直接開咗球波。我哋即刻睇下咧，而家呢一台波，我哋有冇辦法1 Q 超分？但係由一開始1 Q 超分有啲難喎。不如我哋退而求其次，將一啲我哋覺得咧難打嘅波咧拎走先。咁只要台面其實有60-70分1 Q 超分咧，都應該有啲機會。咁我哋咧今日嘅練習咧，其實就係做呢樣嘢啦。好，一開始睇。咁啊，如果咧黑波 off 咗 spot 點，咁我不如咧擺翻黑波咧去 spot 點先。好啦，拼波呢一堆 pad 咧又幾好嘅，呢度有隻開咗出嚟，亦都幾幫到手。不過咧呢隻黐箍波咧就有啲麻煩。嗱，不如咁諗啦，我哋咧留翻10隻波喺台面，然之後白波任擺，睇下我哋究竟可唔可以做到1 Q 超分。平時講真咧，打波咧就冇乜幾可咧，可以所有 color 波咧都仲喺 spot 點嘅。喺起一 Q break 嘅過程，其實咧有一樣嘢我都自己會盡量避免嘅，就係教個黑波嘅時候咧教得太直啊。喺亨特利嘅全盛時期，佢成日咧都話自己咧個白波咧教到好高，佢而家睇翻咧都唔係好知道自己咧點解會入到，咁但係啊總有佢嘅原因嘅。好，呢度咧留咗少少低位嘅紅波，呢個斜位咧有機會咧一推之後咧就可以開多1-2隻紅波出嚟，咁咧叫做幾好嘅。
好，大家如果咧可以睇睇呢個波啊。好，呢個波嘅角度，其實咧中埋去咧，應該都會打到一個比較厚範數嗰堆 pad 嘅。咁即係話我一係咧就大力啲，一係咧就加少少西咧偷薄佢。咁呢個似乎我就會輕輕大力啲啦，又唔係真係大力撞落去嗰啲啊，而係咧要加多啲上旋。咁啊成功咧將個白波咧推到一個幾理想嘅位置。雖然話理想啫，但係似乎咧未必見到下一隻好容易揾到嘅紅波。中袋呢度有嘅。喺呢個時候咧，亦都需要咧睇下有冇啲 jet shot 啦。咦，啱啱咁巧咧，呢兩隻咧好似係一個 jet shot。jet shot 有咩好咧？咁啊，梗係開散啲波啦。而家做個 jet shot 先。好，身少咗嘅，咁即係留咗個低位。呢個 jet shot 咧就絕對有機會唔入啦。呢個 jet shot 如果擠得入，拼波咧，亦都會開翻出嚟。完全歪晒。呢個情況咧就係趙心彤咧會一 Q 打晒啦。講開 jet shot 咧，其實一樣嘢咧，好多人咧都會忽略咗嘅，就係以為咧啲波咧對得正咧就 jet shot 咧一定入。咁啊，梗係咧即刻做個實驗俾大家睇先啦。用呢個黑波同拼波揾支 Q 咧對到正一正。好啦，而家黑波同拼波之間咧有少少位嘅，正常對到正一正少少位，你打得中入波點，應該咧都會入嘅。好啦，咁喺呢個情況，其實你見到咧呢個 jet shot 咧就唔係對正袋口嘅，咁咧就中間有少少距離。咁所以咧，你見到好多職業手或者任何業餘球手想擠入呢個波咧，都要將個黑波打去左邊，令到個紅波咧去咗右邊。試一試啊，係得嘅。咁啊，左右嗰啲唔使再做多次啦。不過原來咧比較得意嘅係，當兩個波黐埋嘅時候咧，就產生咗一個叫 floating 嘅現象啦。例如而家兩個波都黐實咗啦，正常情況以為點打都入啦。但係如果我好似啱啱咁諗住校個波，校個靚走位上翻去藍波度，我打黑波嘅右手邊黐埋咗，應該一定得噶啦嘛。原來咧會歪得咁緊要。咁呢個 floating 嘅現象其實就令到咧我哋可以有機會咧去 make 到一啲，去打入一啲對唔正嘅jet shot。只要佢哋兩個波係黐住，舉個例，而家嘅紅黑咧指住嘅咧係呢個上咗。我如果用翻呢個 floating 嘅原理，即係話我打黑波嘅右手邊咧，個紅波咧係會去左邊嘅。直情多得滯添。咁當然啦，佢嗰個多少就係要我哋自己嘅練習，要我哋嘅經驗去做啦。好，試多次俾大家睇整個入嘅。好，而家咧係見到咧支 Q 呢兩個波，其實咧係對住上咗，但係咧喺呢個過程咧一定要確保咧呢兩個波咧係黐實。好 ，OK 啦，對唔正嘅，歪咗少少，咁我打黑波嘅右手邊3/4波度啦，佢就會入啦。呢啲咁嘅 jet shot 其實喺起 break 嘅過程咧好有幫助。我好記得咧有一年咧亨特利喺世界賽打147咧，其實佢嗰一 Q break 入面咧係有一個 jet shot 咧幫咗佢好多，亦都咧令到成堆 pad 咧開散晒。啱啱第一 tick 失敗咗啦，咁啊研究下 jet shot，而家咧第二 tick 啦。喺呢一集咧我將會咧做3個 tick，如果唔得咪唔得咯。好。白波可以攞走噶啦，咁今次咧開得幾好嘅，我亦都咧可以攞走5個波，1個、2個、3個、4個，開通佢啦，5個。好，咁而家台面剩翻10個波，又開始咯。黑波咧2個都掩養住噶啦，
咁有乜辦法可以咧開通佢咧？咦，咁巧咧，呢個波咧可以打到尾袋，睇下呢一 Q 咧可唔可以打到一 Q 超分？開始咧做翻一啲應該要做嘅嘢啦，就係留翻一個咧比較斜位嘅黑波。呢個情況我可以兩 cushion 過嚟呢度打呢隻，但係咦見到咧呢個波咧都係有嘅，中袋同尾袋都有。完全少咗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唯有打一個比較難嘅波啦。好，鑑生都仲救到，反而嚟到呢度咧幾好喎，因為咧我相信咧嚟到呢啲位咧，我就可以有下一個紅波。低咗少少。低咗少少嘅情況，會唔會借呢個位置去開散堆 pack 咧？我有冇需要喺咁早嘅情況開散堆 pack 咧？開散完之後，我會唔會一定有卡拿波咧？感覺上未必嘅，因為咧而家其實我仲有呢兩隻波咧可以打，咁啊選擇唔開，因為咧呢個順推咧都可以教到黑齊。嚟翻一個低位，拼波下面咧呢隻都仲有嘅，當然 pack 底呢隻亦都有啦。教咗 pack 底嗰隻先，好嚟到呢個位咧，都仍然係低位啦。咁啊，似乎冇選擇之下咧，要開堆 pack 啦。我做個順推開散，未必有卡拿波。我做低 Q 嗨一嗨呢隻。會唔會有拼波咧？定話我大力啲硬散佢，希望個拼波或者藍波有得打咧？我選擇後者。散就散咗啦，拼波有嘅，藍波有冇咧？都有嘅，似乎打個藍波會輕鬆啲。嗱，由於我自己打咧，我冇計分嘅，所以咧錄完呢段片之後咧，我先至會去計翻我打咗幾多分。呢下中袋當然咧入就唔難入嘅，但係咧一定要教到黃綠啡一啲比較斜嘅位。呢個黃波可以借 cushion 落，亦都可以直接拉落嚟呢度。咁必須咧就睇下呢度咧有冇波打啦。而家嘅問題球大概喺呢一度嘅，似乎咧教呢隻會最舒服。咁究竟我要教呢隻，定話我過嚟呢度教呢兩隻咧？好，試下直接拉落嚟。個力水都算做得唔錯，甚至咧教到下面呢隻。咁其實開通咗下面呢隻，對成件事有冇幫助咧？就要睇下咧，呢兩隻係咪都入到啦？其實全部都 OK 嘅。咁喺呢個時間，其實就可以揀翻呢啲簡單啲嘅去做，例如打呢個紅波教拼波。我哋喺起 break 嘅過程入面，其實咧都我自己咧都幾中意用拼波嘅，因為拼波4個袋都闊，而佢需要個白波行嘅距離亦都好短，好短之餘亦都可以好有機會咧教到下一個紅波。好，拉翻後少少，教咗下面嗰隻先。
嚟到呢個位亦都係可以教翻乒波 stun 上去，留翻個高位。點解留翻個高位咧？因為呢一隻紅波，呢隻紅波咧，只要而家咧擔支叉一個少少嘅低 Q 就可以教到同一個尾袋。懶啦，俾我打咗先啦，都係唔好，因為咧有翻個乒波喺度咧，嗱，就算自己練波都係啊。你擺翻個乒波喺度咧，有個大啲嘅目標咧，其實教呢個波咧都應該會專心啲。我可以選擇咧 stun 翻嚟呢度，我亦都可以順推去嗰度，但係順推咧個白波有機會越嚟越遠，所以咧我選擇咧 stun 後少少。因為嚟到呢度有一個少少嘅斜位咧，我只要做個 stun shot 咧就可以教到中袋嗰隻紅波。喺呢啲 stun shot 嘅過程，其實咧起 break 大家咧都可能有啲經驗㗎啦。stun 完入咗 stun 得唔靚，白波咧啱啱咧孭仔，紅波難咗。咁所以啱啱嗰個 stun 咧其實係一個 stun follow，stun 前啲，確保自己咧唔好俾嗰個乒波咧揞住。順推一箍，教翻個藍波先。教呢個藍波當然係留翻一個少少斜嘅角度啦，因為咧之後去教黃波，只要做一個 stop shot，stun 歪佢少少咧就可以打到黃波啦。好，入咗呢個藍波，咁之後咧就係一套卡拿波嘅清台啦。時間關係，呢個清台唔播俾大家睇啦，第3 Q 失敗之作亦都唔睇啦。不如咧聽下 Ronnie O'Sullivan 喺好早之前咧已經覺得趙心童係世界冠軍嘅材料。What I'm trying to say, sometimes you're potting, you're break building, Yeah. like Steve Davis, perfect cue ball, you know, very, very like perfect on ball. But Thank sometimes if you play like Selby, John Higgins, they play safe. Yeah. You have to be a bit more patient. Sometimes you want to play safe like John Higgins Yeah. or Selby. Yeah. If you can play safe like them and Yeah. play pot like you, then everybody must go home. Just give you a trophy every tournament. That's how good you are. Yeah. But obviously you want to keep your feet on the ground because you don't want to get carried away. We understand that. But Yeah. we all know how good you are. Okay. But we think you can be even better. Thank you. How do you feel about being better than you are now? I will try my best. Scary. In the 喺度希望趙心童嘅世界冠軍獎座陸續有嚟，而我哋繼續用新嘅思維探索桌球。